今日又係天朗氣清嘅一日啦。咁而家呢個呢係叫 Fast Island，咁係盛產薰衣草嘅一個小島嚟嘅。咁呢，佢犀利之處就係呢，一年365日入邊有起碼330日都係陽光普照㗎。所以呢度呢，嗰個氣温特別高啦，同埋薰衣草好產量會好多啊。不過由於呢，薰衣草嗰個分佈呢，多數係逐家逐戶咁樣種啦，咁所以佢唔會好似北海道咁成塊田咁樣嘅分散晒，而且喺山頭嗰度，所以我懶啊，我都 skip 咗呢，唔去睇薰衣草啦。咁呢，變咗做咩呢？咁啊梗係又去游水啦，睇到哇，簡直藍天碧海。咁今日呢，可能呢之後會有啲日子唔方便，所以都盡量呢一兩日都盡遊，差唔多基本上日日都喺度游水。咁好啦，唔講啦，去游水啦。